即係財博教育 Form 3 Area and Volume 嘅 MC Quiz Q11，有兩張圖啦，都係代表住呢個 Circular Cone 底座嘅局面嘅。首先我哋要揾到佢呢個 X 代表啲咩，我哋先可以減咗呢一忽啦。我哋已經知道 X， 因為呢一個係佢哋圓周啦，咁佢哋圓周再乘個 theta 咧，就會得到呢個數，所以佢哋係 X 乘以2派 R 啊 ，XR 啊，再乘以個 theta 除360咧，就會等於呢個4派。咁上面咧就係10加 X 乘2乘派乘 theta 除360，就係等於12派。咁我哋兩條式除埋咧，咁首先知道啦，佢哋派冇咗啦，派冇咗啦。12除4係3啦，3。然之後咧，佢哋嘅 theta 冇咗啦，兩個都有乘咗 theta，咁即係 theta 冇咗啦，派都冇咗啦，2都冇咗啦，全部都可以約晒嘅，咁所以10加 x 同埋除以 x， 將佢調過去咧，3x 減 x， 將呢個加都調去減咗去，我哋乘咗佢再減咗去，咁啊會等於咁樣嘅。10x 就會等於 2x， 將佢調去除咗佢咧 x 等於5啦。當我知道 x 等於5之後咧，我哋淨係要佢嗰個曲面嘅啫，我哋淨係要個曲面嘅啫。咁樣點樣計咧？曲面咧面積就係派 RL， 咁我哋唔要佢上面個 part， 減咗上面個 part 就可以得到佢底座 part 啦。咁即係兩個派 RL 相減啦。我哋已經知道咗，佢哋 L 係15啦，側邊呢條邊就係佢哋 L 啊。R 但係我哋 R 未知喎，佢圓形呢個 R 點計咧？就係呢個12派就係佢圓周啦。咁啊2派 R 就等於12派啊。咁我哋 R 咧就等於12除2，咁即係就6啦。派就約咗佢兩個相除。呢度 R 呢係12，我知道上面嗰度係5啦。咁4派就等於2派 R， 咁 R 係幾多啊？咁我就4除以2等於2啊，所以咁樣都係嘅數幾多？10唔係6，佢減10，咁啊等於80啦，就係我哋嘅 B 啦。